各位 YouTube 朋友好，今日我哋要介紹一隻嘅格拉蘇鐵Original，咁格拉蘇鐵原創，一隻比較早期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就都同而家嗰啲有少少唔同啦，嗰個設計上啊、佈局啊、灰色嘅錶面計時嘅，咁我參考編號啊就係呢一個啦，3931142304嘅。立體嘅時錶，個錶面都係呢個顏色幾特別嘅，灰灰地色，又有少少咖啡色啦。咁嗰個小秒針呢，就係呢個3點位，咁另外我計時盤就係6同埋9啦。咁我立體嘅銀色時錶，啲針都係銀色嘅。咁GO 格拉蘇鐵Original個 logo啊，喺呢個就12點下面嘅。咁格拉蘇鐵就類繞草字啊，Original就正寫嘅。係啦，咁就Made in Germany 啊，咁6點位嘅，一個就拋光打磨錶殼，個錶殼就同後期啲差唔多嘅，個拋光打磨嘅，比較做得比較有德國嘅風格啦。咁計時嘅掣啊，2點位同4點位用咗呢個，一個就長方形、橢圓形咁上下嘅，咁亦都係比較唔係圓形嗰啲咯。一個就2個 G size 咗嘅框啦，係啦。咁頭底設計呢個機芯都係舊款嘅 GUB339啊。有舊款嘅機芯嚟嘅，咁啲雕刻啦，後面幾粒螺絲啦，代用嘅錶帶，咁就原裝嗰個 GO 啊，2個 G 嘅呢個接扣啦，39M 都恰到好處，咁呢個因為早少少，所以個 size 咁啦。加配有一個就舊款嘅呢個盒啦，呢個木盒嚟嘅，咁有埋櫃枱有 CD 喺度嘅 ，CD 就應該未必睇到啦。另外有本證書啦，係啦，證書呢本呢，嗰啲舊款嗰啲嘢嚟嘅啫，係啦，咁個盒啊都一般嘅狀態啦，洗先，睇下就大家中唔中意啦。其實呢啲錶其實收藏多過戴嘅啫，因為舊款啦我都好難揾啦，同埋唔會再出啦。25,000蚊，咁有盒有證嘅，咁歡迎換下錶。中意朋友WhatsApp我 Lam，記得留言支持俾 like 同埋訂個頻道嘅，多謝各位。